我依家想下求助下你，乜鬼啊？睇下點樣去挽留我依家個女朋友。哦，你失講真戀喎？我呢幾年個感情真係好麻煩。哦，點解啊？唉，我24歲那時都認識一隻女朋友，佢那時都34歲。我媽呢人呢也知道，佢講大啲冇所謂，講嗰個女對我好就得啦，大家和睦相處就得啦。哦，後嚟個我哋拍拖拍咗差不多1年，啊，嗰日呢我就下到班回到宿舍噶，我就見到佢撈隻男個兩啲床搞到一齊。哦，哦，你我就嘅意思就係你揾咗個34歲嘅，你落咗班咧就見到咧你個女朋友同個男人搞埋一齊。係，佢34歲，我那時都24歲。哦，咁點啊？我回到宿舍噶，見到佢兩隻人喺啲床呢搞埋一齊噶，嗰時我就數佢咯，係咪啦？肯定數佢噶啦，係嘛？鬧佢噶啦。哦，你鬧佢。係啊，後尾嗰隻男個就衝上嚟撈我，打我一餐，我又還手，我冇打得過佢。啊？你話乜嘢啊？佢走上嚟打你一餐啊？係啊，打到我眼腫，鼻都流血嗰時。咁陰公啊！係啊。咁你做咩唔打翻佢嘅？冇打得過佢啦，那時候啦。哦，你打唔過佢，咁點算啊？後嚟我就走咯，我衝走啦，衝走我後尾打電話撈佢講。哦，即係你衝走咗，你唔夠佢打，你走咗啊？肯定啦。但係你女朋友嚟噶喎。我女朋友都冇辦法啊，那時都冇夠人家打，你咪走咪。哦，阿梁仔，你幫我截咗頭呢個收醜嘅和尚，我等下第2米連佢啊。後尾我打電話猛鬧佢調解。調解啲乜嘢？佢都打走你咯。嗱，我撈隻女噶嘛，我女朋友噶嘛。咁你女朋友隻奸夫，佢打鳩柒你仲打電話去搵佢做乜嘢啊？嗰時可能24歲個愛情比較乜嘢咯。比較乜嘢啊？比較愛佢咯，那時候啦，即係比較愛佢，佢大你10年噶喎。佢搵嗰隻男人咧，年唔年輕噶？同佢差不多個。哦，同佢差不多噶。咁點啊？咁你同佢傾乜嘢？傾數係點傾數啊？傾數我就因為佢冇亂搞嗰啲嘢，我會撈佢，仲會接受佢，定啲係咪咯？哦。挽留就幾次佢都冇肯。冇肯撈我復合，佢後尾就搬出去到那隻佬個爺奶咧。哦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佢唔同你喺埋一齊咧，就做咗嗰隻佬嘅爺奶哦。係啊，後尾我又人識隻妹仔。哦。又俾我大個44歲咧，那時佢44歲，我27歲那時都。唔係啊，你講多聲，你話你認識咗隻妹仔啊？係啊。隻妹仔，你叫妹仔啊？佢44歲，你27歲。佢睇起身冇樣都好好噶。哦，咁你嗰隻妹仔點啊？能夠佢又年紀又更大咧，係咪咯？冇會背叛我後尾我又撈佢攞一齊噶，佢就壞到我個。窿掉噶啦，那時都。哦，有咗你個窿哦。係啊，後尾。你有冇問過你嘅媽媽噶？你有冇問過你媽媽咧？嗰隻44歲嘅妹仔咧，你媽媽接受冇有啊？我媽咯，我爸都係講你自己談就好啲，你講佢相親啊呢就買佢穩陣，佢講佢講啊。但係問題係你咁樣喎，你27歲喎，嗰時你27歲係咪？27歲減去44，17歲嘅喎，佢大你。係啊，我同我爸同我媽又講過啦。哦，咁你爸同埋你阿媽都冇有所謂噶嗬？冇所謂，佢講冇所謂，大啲穩重啲噶，顧家噶。哦，顧家嘅，咁佢顧唔顧家？嗰隻44歲嘅妹仔。
後尾我就我全部個身家會就係十萬蚊紙出嚟啊！我見佢爸見佢媽啦。哦，後尾我見開佢爸佢媽嚟㗎，買呢度㗎，你咯，佢有老公，佢老公出嚟打我一聽呀！啊，你講乜嘢啊？有冇人識？有冇人望明㗎？講我勾引佢老婆㗎。你等等我，我唔係好聽得明你講乜嘢啊？你兩球做。你話唔係，你等等我。你嘅意思即係咧，你識咗隻44歲喎，佢有咗你隻骨肉係咪？係啊。有咗你隻骨肉咁樣，你就諗住同佢結婚，攞咗10萬蚊去俾佢父母係咪？嗯。咁喺度樓下㗎，咪啲佢老公突然間走出嚟又打我一笪，我咪啲嗰啲感情是真啲個。冇笑。我冇笑啊，唔關我事㗎，嗰啲人啊。